喂，大家好啊！呢度係 K69，今日就嚟整一個 CWS 雲原氏私放 T1 發礦手。咁首先咧，我哋要 set 幾樣嘢嘅喺個賣場嗰度。咁首先係我哋第一條詞咧，會係揾一個已經 fracture 咗最大生命嘅詞啦，跟住就 set 你想要嘅數值。我都揀 T1 嘅，咁我就 set 個82啦。跟住碌落去 item level 呢邊咧，要特別留意就係85咧，因為85咧先會出 spell suppression T1。呢條詞序嘅，咁所以記得 set 好85啦，跟住 glove， 跟住就 any non-unique， 跟住就得噶啦。咁基底方面咧，我就通常會揀純敏底嘅。咁純敏底有啲咩好咧？就係佢唔會有 energy shield，因為我哋點咗個 iron reflex 啊嘛，將所有嘅 evasion 轉成護甲，所以咧我呢邊就會揀純敏底去錄 evasion 嘅。咁我哋直接跳過去 POE 嗰度啦，因為我已經用 100C 買咗一個基底啦，咁就已經可以開始點噶啦。跟住就擺入去呢個倉入面。咁我啱啱咧就已經經歷過一個非常之慘痛嘅經歷咧，就係我一路點呢個礦嘅精髓咧，點極佢都唔出 T1 嘅發礦，跟住去到編年史嗰邊 check 咧，原來我呢個 item level 83咧係唔夠可以出 T1 嘅發壓嘅。咁如果你想出 T1 嘅發壓咧，我哋對住呢隻手撳佢，指住佢上面咧，佢就會顯示85 item level 先會出 T1 嘅發壓。咁啱啱就戇鳩咗啦，之後咧我哋就會是但攞一個冰電礦3種精髓咧都冇問題嘅，但係你就揀一隻咧，佢係價錢最低價噶啦，攞去點佢就 OK 噶啦，因為我哋可以透過花園去轉礦，跟住我哋呢邊咧 highlight item 咧就打一個 suppress，咁跟住咧就可以係咁點噶啦，咁佢出到 suppress 咧佢就會 highlight 咗俾我哋，跟住我哋就不斷點呢個冰礦嘅精髓啦，直至佢出 T1 嘅 suppress。OK， T 2嘅，繼續點。OK， 出嘅話，我哋呢邊繼續睇。繼續點啊！我哋 SUPP， 跟住就點。6% 唔要，9% 唔要，10% 都唔要，9% 唔要。啱啱點走咗唔知幾多，冇睇到街。OK， 14%我哋 hit 到啦。首先就將呢隻手用冰嘅精髓咧，我哋就成功點到佢去 T1 嘅 suppress 同埋 T1 嘅冰礦啦。咁 T1 嘅冰礦咧，我哋到時如果需要啲咩礦性咧，我又去到花園 table 嗰邊就轉走佢嘅。咁我哋隻手去到呢度之後咧，咁我哋檢查過係得2條 suffix 咧，之後就可以上一條 suffix cannot be changed 嘅 SUFFIX 啦。咁呢度會叫我哋去打張圖先可以 grab 到個工藝，就會係呢張 Overcursed Trove 啦。咁我哋先打咗呢張圖先。咁呢張圖咧，佢會要求你清晒每一層嘅怪嘅。咁當你去到呢張地圖最頂咧，咁你就記得撳呢個 Crafting Recipe，咁就會攞到呢個 Suffixes Cannot be changed 啦。OK，咁我哋啱啱就攞到個工藝咧，就直接擺落去呢隻手套度啦。一次就2D 嘅，跟住擺到落去咧，就會做一個 Reforge Chaos 嘅。跟住我哋要做嘅事咧，就係祈禱啦，希望佢出一個好嘅運礦。OK，T4 嘅運礦。首先我哋會清除咗呢條 prefix 先啦。咁我哋呢條 prefix 要點樣清除咧？咁我就應該會用到 Eldritch 嘅呢個無效石啦。但係呢個要點樣用咧？我哋就要詳細睇下嘅。我未用過呢粒。咁佢呢度就寫住啦，如果係火黃勢力嘅話咧，佢就會 remove 一個 prefix。咁我哋首先咧就應該會，因為我希望整走呢個 physical damage to attack 啊嘛。咁我就首先會上一個火黃嘅勢力嘅，就係呢個小嘅火黃通火啦。跟住你會見到上面有條上詞咧 Searing Exarch 咧就攞咗呢隻手套啊。跟住咧佢就會 The Searing Exarch is dominant， 咁就已經征服咗我哋手套啦。跟住我哋咧就會 remove 呢條嘅 prefix。咁因為我哋條血咧係 fracture 咗噶嘛，所以血咧係唔會喐到我哋。咁就只會指定咧就移除我哋條垃圾詞，就係 physical damage to attack 嘅啫。咁我哋撳落去，咁條垃圾詞又走咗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上一個叫做 AOE 啦，去加我哋呢個 Unearth 呢招技嘅 level 嘅。因為佢呢個位咧有一個 tag 係 AOE 啊嘛。咁我哋呢邊就可以加一個加1 level of
shortcut AOE gem 嘅，佢加啲 area of effect 咁樣嘅。跟住咧，我哋再洗一洗啲窿就搞掂啦。因為佢穩底咧，所以應該唔難洗嘅。所以洗一粒藍色就 OK 啦，跟住就可以直接用。咁我哋查一查價啦，呢隻手套咧，咁呢隻手套咧，咁我哋整完個成品咧都要成10幾 D 嘅。咁我呢邊睇咧就大概係12 D 左右啦。咁我哋呢邊咧再幫佢加啲紅藍黃勢力詞啦。咁藍黃方面咧，我就會揀 suppress 嘅，再攞多啲 suppress，將我哋嘅 suppress 咧撐到去100% 啦，點到佢出 suppress 為止嘅。OK，我哋就出咗啦，跟住就裝上去啦。咁我哋應該吸含100%噶啦，搞掂。跟住咧，我哋嘅火黃咧就會攞呢個4% 跟增加 damage per frenzy charge。咁點解我要攞呢個咧？因為我嘅武器上面有一條牙齒咧係會俾個 frenzy charge 嘅。當我殺人咧，就有機會有9個%嘅機會咧去增加一個綠色嘅波，即係 frenzy charge。咁跟住我哋再買少少火黃嘅通貨，呢個位咧我就10粒。應該就夠，一下就搞掂啦。咁我隻手套就大功告成，咁就好過我舊嗰隻嘅。咁我舊嗰隻，我睇下新嗰隻幾錢先。新呢隻咧就大概12D 左右啦。我呢隻新嗰隻，咁舊嗰隻咧就睇下，因為佢嘅 suppress 係 T2嘅，咁就其實得40C 左右嘅啫。咁我呢邊有兩隻咧，其實都係要賣翻出去嘅，因為我買錯咗啊嗰陣時，兩隻都係83咧，就唔會有 T1 發壓嘅。OK，咁。就係咁啦。OK，咁我哋今日呢隻發壓手套咧，就已經算係大功告成噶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就歡迎你俾個 like 或者留言 subscribe 啦。希望呢條片有幫到你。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多謝收睇，拜拜。